今日係10月29號，星期三幾點？揾個準確時間先。喂，Siri幾點啊？而家喺16點19分。16點19分啦。啱啱話陣間帶我食大餐，唔知食乜嘢，好興奮啊！不過而家要準備清潔下先，啲尿布要準備瞓覺啊！出啦！唔知食啲咩咧，好緊張，好興奮，想食嘢。入 lift 啦，落咗嚟地下啦，而家等車，上咗車。再見，有緣再見咯。到咗啦。媽媽，你帶我邊度食嘢？呢度。今日我哋食咩㗎？自助晚餐咯。buffet。buffet。哇，buffet。入 lift。3樓。到路，3樓。好啊。唔該晒你。唔該晒。好嘅，搭背開始係。好啊。跟住，哇！對住個泳池啊！好正啊！好彩我有帶呢個呢個褸啊。嗯。哇！正啊！而家出去睇下有咩食先。不過係長大，唔知多唔多嘢食。我哋睇下啦。我而家去入口嗰度開始影。咁呢個係入口啦，一入口就見到甜品區。哇！跟住甜品區後面入口嘅側邊，係花茶同紅茶，再水，有咖啡奶茶，呢個全部都係咖啡，跟住有汽水，杯度有雪糕喎，冇雪糕喎，配料喎。原來呢度仲有甜品嘅喎，頭先隔離呢度甜品區，隔離呢度又有啲甜品。
就下一個區係沙律區咯喎。啱啱就影晒又可以攞嘅嘢食啦，但係有啲冇牌唔知咩嚟，考起我算我，但係望落都係好好食。我嘅首選梗係第一步就係食
沙律啦。你攞咗啲咩啊？介紹下。咩湯啊？跟住又攞咗啲咩啊？手燉湯嚟嘅。蟲草，燉雞啊！話啱啱攞到個雞腿喎，我俾你。抽到個雞腿俾我喎，一個鹽肉啦，薯條花、袋淮山、鮮淮山、乾瑤柱喎。四川呢個炒蟹啦，牛肝、牛面肉、牛仔粒啊，呢個跟住都係蝦仁啦，呢個成啦，跟住西蘭花啦，花膠咯，包螺片同埋鮑魚、牛脷啦，清蒸比目魚啦，又松露蟹鉗啦。呢度有好多菜我都唔知咩嚟嘅，佢冇掛牌，可能佢急得滯冇擺出嚟啊佢。但係今日呢個自助餐幾好嘅，和牛黑松露主題，咁啱我係中意嘅。我同媽媽喺 K6訂嘅1088，銀行先夠30蚊，即係988。但係如果就咁 kick 入去咩都唔用嘅話，就要1028啦2位。話説佢好似仲話有表演嘅，陣間喺某啲時間段，陣間仲有得拍片俾大家睇。哇！食嘢，水果好食，肉，佢又唔錯。哦，係，呢個羽衣甘藍，海曬沙律菜。不過個場就夠大啊，但係啲嘢食個區域就好似比其他酒店嚟講係比較少啲。我食咗，而家啱啱食咗嗰個係口水雞，好滑喎，個汁唔係去到好辣嗰隻，原來我夾多咗喎，跟住再有個火腿蝦啊！呢個係水果乾，慢慢嚟啦！而家高峰期啊！唔係啊，高咩風氣望下唔使排隊。嚇？已經攞晒啦！其實食菜，有冰，係喎有冰菜，好少酒店個沙律有。陽光幾油喎，唔會好光又冇咁係咪？攞燕窩。呢個就應該係和牛粒嗰個啦，好食喎，唔鹹喎，好食。煙三文魚，唔鹹喎，芝士。佢係咪最後埋單？即係最後先要出事定係已經唔？啱啱呢個芝士好濃郁啊，好有嗰種奶漿住嗰種感覺，但係好香。呢個係唔記得咗呢個紅色嘅，好似火龍果嗰隻叫咩？紅菜頭，好食，又有食菜。食草，餅乾，係好食嘅，不過就腍腍地，提子，嘢食啦，梗係唔會一開始就整爆自己個 quota 啦，跟住咩都試啲，先知道自己中意啲咩㗎嘛，試下個樣先。咖喱羊唔錯喎，即係唔會好酥嘅，佢有個汁咧係破咗個酥味，然後個肉質咧唔鹹。呢個係松露雞。喂，可以排骨咯喎，你仲唔去影啊？表演。喂，啱啱食過松露雞，
即刻 call 表演火山排骨啊！啱啱火焰排骨嘅湯攞咗，而家翻去試下先。而家我試埋嗰個咩日式烤雞，嗰個日式嗰種香料味。試埋個印度飯。辣辣鹹鹹咁樣，好有日式嘅味道。個味道又好似揚州炒飯再鹹少少，同埋嗰分別就係佢係橙色飯，唔係黃色飯。試下個中式湯先。平時茶餐廳會飲到嗰種中式湯 ，OK， 冇特別。松露蘑菇湯，好重松露味喎，我好中意有呢種松露味。未試過買啲即飲罐頭有呢種味，唔肯定佢係咪自己煲，不過真係好重松露味。試埋個重頭戲生蠔，係唔大嘅，不過應該好食嘅，試下先。好有鮮味喎，好滑，冇乜沙，好食。而家試下嗰個頭先嗰個火山排骨嘅湯啊，酸辣湯味，酸酸辣辣。試埋個肉先，個火山排骨味道腍嘅，即係淋咗啲湯都唔會搞到個肉好腍嘅，仲有少少咬口。媽媽攞咗啲刺身一齊食。欺凌魚講嘅個欺凌魚唔係扁踢踢，三文魚。呢個咩？唔係個三文魚好厚切，唔得啊！辣椒魚。我見咗大啱。我油金魚。你可以影翻佢個牌做。好啊，一係訂生魚啦，我認得。差唔多啦。乾燒燒賣。好重牛肉味，仲要試下個粉果，全部都係素嚟嘅。牛柳粒，好正。牛脷，我濕嘅喎，唔係乾嘅牛脷。蝦仁比頭先沙律嗰個腍啲，冇咁爽。鵝肝麵包，聽唔聽落好脆喎。叉燒。豬肚、牛肚咧，牛肚。平時滷水店賣到嗰個品質係 OK 好食嘅，乜嘢比平時出面嗰個滷水店咧厚肉少少，冇咁薄片，好嘅。松露披薩。有就有松露味，但係個披薩唔脆，應該話係微脆，但係好韌。你會 feel 到有少少脆嘅，但係好韌咯，應該係烘得耐咗。
蟹蓋，好似薯蓉嘅問題。蟹肉嚟嘅，唔係薯蓉。燒蠔，個蠔比較細，應該縮咗。個味冇縮，但係個體積縮咗。試下牛扒先。幾有咬口呢個筋，個熟度啱我食，係 blue 類似 blue rare 羊架，又唔係好酥咗入味，肉質幾好。我嘅第四輪咧已經接近去到熟食嘅尾段。佢嘅熟食尾段係接近壽司區嘅，所以我下一個應該係食壽司嗰啲，試下佢啲壽司。刺身就食咗啦，啱啱慢慢攞咗俾我食。幾好咧？試過松露豬扒。嗰個食物先會喺嗰個廚房嗰個，見佢已經有個繩喺度。雖然佢話係松露汁豬扒，但係個豬扒冇松露汁味咯。就算我已經染晒佢啲汁咧，都冇松露味。試下牛面肉先，香，好滑。松露意大利雲吞，好涼，淡淡嘅松露味啊，好香。呢個係牛脷，爽嘅呢個牛脷。花膠，蒸魚，不過要小心兩骨，係好食嘅。蝦仁，松露炒飯，松露炒飯係香嘅，不過可以再多少少松露。鵝掌。個鵝掌唔黏口嘅，啲肉係爽，食到爽嘅，唔會食到啲醬，即係有啲鵝掌咧，啲汁咧劈晒喺度，跟住食唔到鵝掌嗰個爽感。但係呢個就唔會啲汁張住咯。試下個燉湯，好清甜，好味喎。個雞都煲到好溶，一入口就溶啦。個雞啊，唔使用力咬啊。個環境得暗咗，唔知係咪有表演？有表演嚟啦！啱啱好，啱啱到。嚟啦嚟啦！啱啱表演完，而家可以錄啦。唔該晒你，攞到一個火山雪糕、火山蛋糕，啱啱又攞咗輪啦。而家我接緊嗰個片皮鴨，
睇下點樣接先可以一口先。片未啊？包好啦。咁我就試下啦，咩嚟咧？原來白蘭地嚟嘅，所以你話有少少腍一腍嗰個嘢就係、個片未鴨嗰個皮係脆嘅，但係滑嘅個肉，芝士三文魚，壽司幾好食。如果甜品區都唔多嘢啊，頭先你一入嚟。啲飯比較似食唔到粒粒分明嘅感覺，牛肉壽司。啲飯好黐，黐埋一嚿，好似飯泥咁啊！個面 OK，個飯唔 OK。我試下呢個燕窩燉蛋白先，唔錯嘅。不過燉蛋白咧有啲奶漿咁，唔係彈下。燕窩松露泡芙，泡芙咪加少少黑松露，點咗嚟嘅啫。仲有呢個唔知咩味嘅泡芙，普通嘅泡芙，咖啡慕斯蛋糕，朱古力慕斯，馬卡龍，試咗俾你味，啫喱，燕窩麻薯，抹茶蛋糕，椰汁糕，呢個係豆沙桂花糕，唔知呢個係咪咩榛子塔？朱古力流心塔，類似黑松露朱古力 ，OK， 啲甜品幾好食。布丁蛋糕，唔錯，迷你蛋撻，係好食嘅。芝士撻，心太係咪真係心太軟咧？濕濕地嘅，但味道流。試下個窩夫先，真係幾脆幾好味。試埋個班戟先，個皮唔錯，唔使落任何味道已經好好味，正。Sorry，上車。唔該司機。